尋日喺金沙個商場 food court 食得唔係太開心，今日真係想食下一啲好味嘅地道美食。今日我哋又向住武吉士街出發揾嘢食，去到尋日經過嘅 Bugis Plus， 發現一間叫做新萬利嘅肉骨茶。上網見到人哋話係吉隆坡必食嘅肉骨茶，雖然喺商場有冷氣嘆，但係佢個肉骨茶係用火鍋上，加上價錢都比較貴，我哋決定繼續向前行揾嘢食。喺武吉士街對面發現咗一個叫雅柏中心嘅熟食中心，應該就係我哋想揾嘅平民美食啦。雖然冇冷氣，但係呢一度有風扇，亦都好乾淨，感覺都幾舒服。呢度有好多間鋪頭，度度都有佢哋嘅主打美食，唔會一面倒賣同一類，食客就可以揀自己中意食嘅嘢。即使大家買唔同鋪頭嘅嘢，都可以坐埋一齊分嚟食。每間鋪頭賣嘅嘢食各具特色，又唔貴，選擇困難症又發咗啦。真係覺得好難選擇嘅話，就揀最多本地人排隊嘅鋪頭，買佢哋嘅招牌菜就應該冇死啦。我哋第一個買嘅就係呢一間全城果汁。果汁呢個名聽落好似用水果榨出嚟嘅汁，其實係一啲滑捋捋嘅粉，上面淋咗鹵水汁，再配搭一啲豬內臟、滷肉、滷水蛋、豆乾同葉菜嚟食嘅潮州傳統美食。嚟到新加坡冇理由唔食佢嘅肉骨茶啫，呢度平過頭先商場嗰間都幾蚊波子㗎，平平地過下癮都好啊。我哋仲買咗呢一個麻波滷麵，2個半波子咋，好似炸醬麵嘅湯汁，可以自行加辣醬同埋蒜蓉。特別想講佢呢一個炸魚呢，唔好睇佢個樣好似好厚粉，其實一啲都唔厚㗎，魚肉仲要好滑好嫩。滷水豬雜真係越食越好味，仲要洗得好乾淨。呢個肉骨茶呢，藥材味就唔濃，亦都唔重胡椒味，好清爽。我哋仲買咗一個仙草水、甘蔗汁同埋加咗酸梅嘅甘蔗汁，每杯都係幾蚊港紙咋。食飽飽，我哋就嚟到尋日的士司機介紹嘅 Chimes。 呢度係新加坡重要嘅歷史古蹟，原先係教堂，之後改建為女子學校，再改建為教堂。而家呢個哥德式嘅教堂已經成為集飲食、購物、文化表演同埋婚宴嘅多功能場地。呢度好靚好 chill，真係好適合打卡。但對我嚟講，呢度好似香港嘅1881，除咗打卡之外，都好少會過嚟啦。所以影完一輪相之後，我哋繼續用新航嘅 Holiday Card 搭 Big Bus 周圍去玩。我哋去到 Clarke Quay 落車，呢度酒吧林立，好多人都會選擇夜晚先過嚟玩，但係我哋好怕大聲嘅音樂，又想避開啲嚟夜蒲嘅人，所以選擇日頭先嚟行呢一度。其實日頭都好靚啦，行下俾我發現呢一度有喜茶，香港要排成幾個鐘，又唔想返大陸，嚟到新加坡終於可以試下啦。其實啲嘢飲都幾貴㗎，咁我哋就揀咗新加坡限定嘅鹹蛋黃雪糕試下啦。雪糕嘅鹹蛋黃味好 rich 好濃，裏面仲有一粒粒嘅鹹蛋黃，好好食好抵。雪糕仲多到落到個空底。呢度仲有個夾公仔機，唔知點樣先可以玩呢？就眼睇就會見到可以夾到嘅係電話殼同埋環保袋咁啦。我哋冇研究咁多就走咗啦，因為要把握時間食多啲地道嘅美食。穿過新加坡河對岸，我哋嚟到從化肉骨茶。
作為新加坡三大肉骨茶之一，睇下條龍幾長。唔使驚排得耐，睇定 menu 落定 order，唔使10分鐘就有位坐啦。見我哋4個人，仲安排張6人圓台俾我哋，真係好。中意飲茶嘅我哋叫咗佢嘅黃之源功夫茶，係混合咗烏龍茶、綠茶同菊花嘅茶包，一啲都唔苦，清熱又清香。旁邊除咗有個熱水龍頭，仲可以助暖茶壺，相當貼心。呢度嘅肉骨茶比今朝食嗰個肉味濃好多，侍應亦都會主動無限量添加熱湯俾你。豬肚湯同肉骨茶係同一個湯頭，豬肚份量好多，超抵食。西洋菜係期間限定，好新鮮，自製五香卷，外面鬆脆，裏面紮實，食落一啲都唔油膩，食得好飽啦，係時候要行下街。行下就去到牛車水 Chinatown。呢度嘅過年氣氛就商業化啲啦，有啲嘢其實都好想買噶，但係之後會去澳洲，你知啦，入境澳洲好多嘢都話唔俾帶入境噶嘛，怕麻煩就乜都冇買到，所以回程嘅時候喺新加坡轉機先再買啦。為免自己忍唔到手，唯有早啲去機場啦。我哋有4個人，3個篋，為免搬上搬落，我哋就索性喺 Klook Book 機場接送。我哋提早1日預訂，揀返適合嘅車種，備註講到明用 WhatsApp 聯絡，即使冇買到電話卡都可以利用 WiFi 透過 WhatsApp 聯絡司機，非常之方便。話咁快我哋就嚟到樟宜機場，準備出發去澳洲啦。